郭玲麗議員。唔該，主席。咁啊，就住教育局其實尤其新政府之後啦，真係做咗好多措施，係希望改變緊我哋成個教育生態。咁啊，但係面對嘅，好似頭先大沙所講嘅一啲嘅縮班殺校啦，學齡人口越嚟越少啦。呢一個咧，其實都係非常之即係必須正視嘅問題。咁喺呢一度咧，其實大家都喺度講緊咧小班教學咧。咁當時咧，我哋成日都係講嘅，希望人數少啲，師生比例下降，能夠照顧得嘅同學仔好啲。咁但係我哋都發現有一個問題，就係好似其實阿局長之前都有答過，就話喂，如果其實學生人數再少喺個班入邊，我有啲舊同事同我講翻話，喂，我而家係足球教嘅7-7踢都已經唔夠仔啦，一班入邊。咁而我哋之前嘅有一啲嘅，譬如話我哋要做一啲嘅異質分組或者同質分組，我哋根本上都已經做唔到喺個班入邊。咁呢一個係咪一個好嘅教學方式呢？咁而家點解大家咁着重一個班呢？其實我自己睇嗰個原因係咩？就係因為個班直接係同我哋嘅校長佢哋個級數或者我哋嘅老師嗰個人數、學校嘅人手係掛鈎。咁但係我哋呢樣嘢其實可唔可以打破？其實班我哋相對嚟講都係人數啫。其實我哋可唔可以真真正正係睇返係個師生比，唔係班師比呢？係咪我哋人手其實冇改變，但係咧俾到學校嘅空間更大？咁啊，可能有啲話你可以合班上堂嘅喎，冇問題。但係合班上堂嘅時候，原來咧我哋喺後面嘅行政工作咧，我哋每一班仍然都要填返晒咁多個老師落返去。係咪啊？咁如果係咁，會唔會喺個大班入邊，我可能同時間我有幾個老師係負責嗰一班一啲嘅教學，令到可能啲老師係更加集中，可能某啲嘅課題更加去專業，然後跟住我哋可以喺唔同嘅編材或者專才入邊，係能夠更加地去拔尖補底，可以做得更加好咧。咁呢一個我係覺得咁樣先至真真正正係提到一個優質嘅教育，係咪要重新要再去檢討或者檢視呢個人手嗰個嘅安排同埋工作？第二樣嘢就係教師嘅專業嗰度 AI 嘅大家好着重，但係始終基礎教育我哋係文科嘅老師會偏多，咁啊理科嘅老師係偏少，電腦科嘅老師更加少。咁如果喺咁嘅環境下面，我哋睇 train 一啲嘅教師，你再去教翻個電腦，我哋永遠都係追落後。會唔會更加有效地真係揾到一啲嘅外間嘅機構，係可以入到學校配合學校嘅時間表，係同埋老師一齊去上堂呢？因為佢哋一定係最貼近我哋嘅市場需要，係咪？呢一個會唔會係可以係一個嘅考慮嘅因素呢？第三樣嘢就係精神健康，全校嘅精神健康，教育局而家做咗好多。咁但係老師嘅精神健康真係非常重要，而家做嘅究竟係咪到位啦？輔導嘅工作，如果真係輔導師呢個工作能夠喺學校，唔單止係可以對個學生、對個老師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協調，而且喺校內本身有一個簡單嘅3層機制喺度，咁會更加係容易地去處理到學生即時嘅需要。咁啊，呢幾樣嘢咧都希望即係仲有大概1分鐘，或者你精簡回應。我簡單答一答。第一咧就係小班嗰度咧，我哋班師比咧，其實我頭先都有講嘅，我哋係小學係11.8，中學係1:11.4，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大幅咁樣減少咗。最緊要係校內咧自己係善用靈活咁樣去運用呢啲嘅人手。第二咧就係電腦嘅學習咧，會唔會係要外間機構咧？其實目前嚟講咧，我哋學校我哋見到咧，學校老師嗰個 IT 啊，或者係電腦嘅方面咧，其實都係掌握得非常好嘅。咁個別學校如果有需要，其實係可以即係購買外間嘅呢啲嘅課程啊，或者係學習啊、幫助啊、服務啊等等。第三咧，即係精神健康嗰度咧，其實咧我哋亦都係即係頭先提到啦，就係個問題係好複雜嘅，就唔可以只係單靠一類嘅專業啊，我哋需要成個團隊去合作。唔該，主席。